今日幫你準備咗件筍嘢。你係唔係啊你啊？係啊。噔噔噔噔，我呢就最中意呢個櫃啦。係咪好大啊？其實一個人呢已經夠晒擺嘅，兩個人都夠，因為好深下邊開放式都做得咁開揚，唔晒啦。哇，做咩啊？好爽咩？係啊，好舒服啊！好舒服。你有冇諗過開放式都咁細，都俾兩部冷氣你喎？開放式嘅廁所用得其所，一跳入嚟仲轉到身添，唔使嘥錢買多個鞋櫃，呢度俾埋你。其實單位細咧就唔緊要嘅，最緊要啲家私見使咯。好似呢張咁，坐喺度一路嘆下茶食下嘢，睇下電視都幾爽。嗱，一入嚟呢度又有儲物，哦呢個係電票嚟，咁呢度咧就又有儲物啦，又有儲物。咁啊呢度擺下鎖匙啊，擺下啲人品嘢啊，咁呢個就係雪櫃啦。嗱，唔好怕油煙大啊，呢度已經係對住個門口啦。九龍市中心雙站匯聚，港九新界，着一聲就到啦。嗱，而家咧又送家私又送稅喎，想計數嘅朋友可以聯絡下我哋㗎。